7年就會壞電器嘅宿命啊！微波爐啦、水龍頭啦，甚至乎將書台都爛埋。再大力啲撳落去咧，呢度已經係會冧落去啦。第一樣換嘅嘢咧就係微波爐啦，直情裏邊有樣嘢係溶咗啊！第二樣嘢咧就係換咗呢個水龍頭啊！換水龍頭，拆咗個水喉出嚟啦。嗱，我買咗一個新嘅。哇，好重啊真係！哇 ，How about the microwave? Thank you. Heyday 啊，15% 啊，加拿大地大物博，仲買呢啲。我係諗住換書台嘅呢一張升降台，大概係咁大張。Hi Camera， 我 Carol 史丹利。嗱，我又打破唔到呢個宿命啊！就係7年就會壞電器嘅宿命啊！我唔知大家有冇，有嘅話記得下邊留言話翻俾我聽。我近期真係換咗好多嘢，係被逼換咗好多嘢。嗱，微波爐啦、水龍頭啦，甚至乎將書台都爛埋。今日咧將會一次過咧同大家分享晒，究竟我換咗啲咩咧？第一樣換嘅嘢咧就係微波爐啦。呢部係新嘅，所以你見到好靚仔啦，係咪？咁啊有啲人就話啦，喂，點解會用呢啲叫 OTR 嘅 microwave 咧？老實講，我哋都唔想嚇，地方細冇辦法啦。咁你冇理由再揾個地方就擺呢個微波爐，一係就唔用，但唔用又唔得喎。咁呢啲嘅吸力就算啦，好嘛，放棄啦。其實之前咧已經壞咗好耐，個轉盤咧就已經唔轉好多年㗎啦。咁而上個月就更嚴重地，直情裏邊有樣嘢係溶咗啊！好恐怖，但係而家換咗呢一個咧就好正嘅，冇咗個轉盤有個好處，就算你放好大碟嘢落去咧，都唔會棘住，同埋清潔非常之容易啦。咁我就同啲朋友 share， 喂，我換咗個新嘅微波爐啊，冇轉盤嘅，跟住話好多年啦喎，仲要俾佢哋笑添。而第二樣嘢咧就係換咗呢個水龍頭啊，呢個水龍頭你見到咁 smooth 就知道係新㗎啦。你喺加拿大咧冇辦法唔靠自己㗎，咁呢個水龍頭我自己換嘅。咁之前嗰個咧經過7年嘅洗禮之後咧，啲膠又老化啦，甚至乎你想轉個彎都轉唔到。換水龍頭，拆咗個水喉出嚟啦。嗱，我買咗一個新嘅。喺加拿大真係識少樣嘢都唔掂啊！除咗微波爐啊、水龍頭壞之外咧，連張書台都爛埋，會唔會我太過肉緊咧？再大力啲撳落去咧，呢度已經係會冧落去啦。哇！真係遲早都會冧喎，其實都係好嘅，揾個藉口 upgrade 下佢啦。今集嘅影片真係好忙下喎。今日咧，我想做一個大改造，就係我後邊呢一張台啦。嗱，後邊呢一張台你見到台面細細，其實得120cm 啦。就我呢幾年喺呢個 channel 上面所有嘅創作啦，所有嘅影片啦，全部都係喺呢度製作嘅。咁啊，講真，個環境係真係好細，冇辦法啊。就算我哋講緊呢啲屋咧，閒閒地都千零尺啦，但係其實你所用到嘅空間真係唔多嘅。去到呢一刻咧，我都覺得要獎勵一下自己啦。嗱，屋就轉唔到啦，但係台咧可以轉，都係一樣咁大，但係會變翻張升降嘅台，下邊其實真係好亂啊！呢個就係我嘅空間啊！呢啲咧就係我哋喺屋企飲嘅汽水啊，其實都真係唔少啊，汽水罐啊、汽水樽啊咁樣。咁但係咧，我哋平時喺出邊街去買嘢嗰陣時，買汽水啊，或者甚至乎買樽水啊，我哋係俾晒啲按金嘅。咁嗰啲按金點樣可以攞到咧？咁我哋喺 BC 省咧就有一間咧就叫做 Return It 啦。咁我哋將啲罐咧就交翻俾佢哋啦。咁嗰啲按金咧就會自己入翻落去我哋戶口裏邊嘅。個10蚊已經可以攞出嚟㗎啦。我而家仲有200幾蚊喺裏邊咧，係留翻嚟去旅行都幾好嘅。舊嘅微波爐就喺呢一度啦。咁究竟呢啲舊嘅電器係要喺邊度回收嘅呢？呀！哇，好重啊真係！哇！攞埋啲罐出去啦，幾鬼多！飲咁多汽水。你成日飲 Coca-Cola 㗎？其實係我飲嘅，到啦。呢度咧就係 Return It 啦，罐啊、電器啊，或者有啲油漆咧，都係喺呢一度咧就係分類㗎啦。啲電燈泡啊、玻璃樽啦、牛奶嘅紙盒啦、雪糕盒啦，個中秋節嗰啲月餅罐咧，呢度都係可以回收嘅。將嗰啲罐咧就先放咗入去先，好冇？我梗係醒啦，邊使自己親自嚟㗎？我哋平時係會有啲 label 咧，我哋就已經貼咗啦，已經講明係我哋嘅呢一代，咁佢就會 detect 㗎啦。呢個我哋未貼 label 喎。嗱，呢度咧就輸入翻我嘅電話 number。
完成。以前咧就係會用一啲 tray 咧，就擺喺呢度啦，有咪逐罐喺度數，呢一邊咧就會有錢咧即刻俾翻你嘅。好重啊呢個！係阿 Kel 睇得唔得？你單手。我行先啊！哇，好重啊！喂，人哋都成個微波爐喎。How about the microwave? Thank you。好啦，thank you。掉咗啲舊嘢之後咧，我哋去買翻啲新嘢先，就喺對面啫。IKEA 做咩啊？幾耐冇見過多車到咁嘅係，15% discount 真係好誇張喎！一件兩件咁啊後邊。Heyday 啊，15% 啊，唔係講少。其實我睇中呢啲咁嘅箱仔咧，就擺喺腳底嘅。屋仔細細冇辦法啦嚇，又要整齊係咪先？仲有呢啲箱仔都幾好喎。陰公啊！而家加拿大都要咧買呢啲啊，地大物博，仲買呢啲。我係諗住換書台嘅，係好似啲 man cave，不過我係冇咁幸福有咁大地方，真係好慘嘅。其實我係睇中咗呢一張台嘅，呢一張升降台，大概係咁大張咁上下嘅啫。呢度咧係電線位啊，設計我覺得一流。我就係好想咧呢張台啦，做嘢嗰陣時企下，喂啲卡我哋都減多啲啊！你好似做咗秘書咁啊，戴埋副眼鏡之後，我係四眼仔啊嘛，四眼妹。我見到阿林明晶都係咁啦，係咪？幾靚女啊，不知。我而家張台其實真係得咁細嘅啫，120乘60就係我嘅地方。加埋晒幾多錢咧？喂，講緊40幾蚊啫喎，大佬！IKEA 食嘢真係抵啊，講真。我就決定咧買呢個電動升降書台，得閒坐下，得閒企下，係咪好正先？我贊成你做呢份。我都想做呢份。訂埋張書台，佢哋有啲架咁啊訂埋咧，700幾蚊喎，搞掂啦！嗱，我就要 home delivery。我買咗一張台、一個櫃、2個架，送貨咧40零蚊。喂，翻嚟啦！我而家所有嘅 IKEA 貨咧已經嚟晒我屋企啦，就喺呢一度。執成點啊？執好晒。係咪女仔房嚟啊？咁亂嘅，將會咧整2個櫃喺呢度，1個、2個。整好啦，少少嘅改造，整咗2個櫃，放埋落佢張台先，搞掂。連個松板都已經整翻上去啦。開唔開心？開心。點解你戴住口罩嘅？因為有 dust。好多塵啊！你知你間房幾污糟咧？嗱，有新嘢用啦，係咪？突然之間多翻好多位啦。如果你喺香港有一個咁嘅空間，我覺得已經算係好好啦。但係我嚟到加拿大都係整得咁多嘅空間去做嘢咧，老實講真係唔係好夠。未有能力搬更加大嘅地方之前，唯有就喺呢一度啦。執咗個台先。執咗好耐，將啲嘢搬開同埋吸下塵啊，已經哇好攰。當你咧真係用咗成7年8年之後咧，有好多嘢都已經係爛咗，即係推出嚟我先知道，咦真係有問題喎。呢一個咧就係我平時做嘢嘅範圍啦。張台咧已經變成咁樣啦，而另外呢邊咧就係啱啱嚟嘅新台啦。我一定要今日之內完成啊！開工。我張台終於搞掂啦，搞咗整整1日啦，令到我感覺到非常之滿意。我之前已經好羨慕有一張升降嘅台㗎啦。你知道我哋閒閒地對住部電腦咧剪片啊，都要10零個鐘㗎嘛，隨時都要10幾個鐘嘅。一張升降嘅台就非常之正啦，亦都冇咁大嘅罪疚感。同埋有時當你眼瞓嗰陣時咧，你企喺度做嘢嘅感覺咧，亦都會唔同咗，可能諗橋都諗得快啲添。嗱，呢張台點解要搞咗咁耐咧？本身呢一個收電線嘅位置咧係去到尾嘅。咁當張台一降落嚟嗰陣時咧，我呢一個書櫃係頂住咗㗎嚇。經改裝之後咧，就變為而家咁嘅模樣啦。都整咗一個全新嘅櫃啦。咁呢度係勁多嘅文件，係非常之長嘅，有齊晒我咁多年嗰啲會計啊、啲單啊，咁全部咧都暫時儲存喺呢一度先啦。美中不足咧，就係我一部好靚嘅電腦，裏邊着晒燈嘅。就而家個玻璃門咧，就調翻轉反住咗向住埲牆，幾靚都冇用啦。方便還方便，但係有一張新嘢嚟到啦。
咁啊自然會有啲垃圾啦。今日咧就成車咧就有紙箱啦，同埋舊嘅書台。咁啊紙皮咧大家都知道咧係去 return it 啦。嗱，轉頭我又要再去啦。但係木材究竟係點掉咧？我又翻嚟 return it 啦。好，揾阿媽笨，快啲掉垃圾，掛住影。好，木材就冇辦法啦，木材就呢度係唔收嘅。我都未試過掉木啊嚇，今日就去試下先。我第一次過嚟呢度喎，睇下有冇木材、電器、thermostat， 呢啲都有得回收㗎。呢個古董嚟喎，古董電視機喎，真係唔係講笑，大牛龜喎。微波爐嗰啲原來響晒呢度，煮咗嘅油就喺嗰邊。等我問一問啲木究竟放邊先。呢度有收費嘅喎，掉一次垃圾168蚊，1噸以下，淨係見到好貴喎。喺加拿大咧掉垃圾真係唔係咁容易啊！不過咧有好個好處嘅，就係令到所有市民，不如你自己諗下計啦，就唔好浪費啲嘢啦。初頭諗啦，會唔會係木嚟嘅？木會唔會有機會回收到咧？我發現咗原來呢啲書台啊，只係可以當 garbage， 當垃圾咧去垃圾站。咁啊，但係我又喺度諗啦，嗱，雖然我張台係爛咗啦，不如我又試下。點樣都好啦，掉上去 marketplace， 掉上去啲二手嘅網站，會唔會有啲人係有需要咧？註明呢一張台係爛嘅，仲要咧放埋張相出嚟添。咁啊，結果有一個菲律賓人咧又聯絡我喎，咁佢就話佢唔介意要一張台。哇！我嗰下我係好開心，我覺得唔會浪費咗一件嘅嘢。咁啊，張台仍然係用得嗱，當然個美觀度係冇咁好啦，或者可能佢會識得去維修整翻好佢啦。普通寫下字啊，或者係間唔中先至上下網，有張台用下就 OK 㗎啦。我自己覺得咧，最好就梗係唔好浪費到任何嘢啦。講到唔好浪費咧，就梗係將啲嘢可以更加 recycle 去用翻就最好啦。咁而出得最多力嘅其中一個機構咧，就係 Return It 啦嚇。出去買嘢飲嗰陣時咧，呢啲罐咧全部係收咗你按金嘅。咁嗰啲按金點樣去攞翻咧？首先就去到 Return It Express 登記啦，入到去就揀 Register Here。咁如果你個人就係 personal account 啦，輸入翻你嘅姓名啊、地址啊、電話等等嘅個人資料，跟住就會收到確認信啦。去到 Return It Express 嘅回收站，響機前面輸入翻自己登記嘅電話號碼，揀翻要編嘅一張 label， 得咗。再將 label 貼到上去裝滿咗你想退還飲品按金嘅袋上邊，再放到回收箱，咁就搞掂噶啦。幾日之後點算個冇問題嘅按金呢？就會直接入翻去你 Return It 嘅戶口裏邊啦。仲有少少嘅 tips 咧，係可以俾翻大家嘅。咁例如咧，呢啲嘅鋁罐拉環咧就冇得掹開嘅，有連貫性嘅，千祈就唔好掹開嗰個拉環，咁啊 keep 住喺度就 OK 嘅啦。咁以前咧有啲咧就係就掹開就掉咗佢啦，最好咧就係俾埋佢，同埋記得咧就係保留任何嘅招紙。咁當然呢啲印落去就冇啦。如果有招紙嘅，都千祈唔好搣。仲有就係千祈唔好壓扁佢喎，因為職員咧係需要睇下呢啲識別嘅標籤嘅。如果壓扁咗咧，係會有機會影響按金嘅退還嘅。仲有咧就係呢個膠樽嘅飲品，大家記得咧就保留翻呢個招紙同埋樽蓋，亦都因為佢要檢查究竟咦係咪已經俾咗按金嘅咧，就係靠呢啲招紙去分辨嘅。嗱，仲有一樣就係紙包飲品啦。紙包飲品咧好多時係俾啲小朋友啊飲果汁啊嗰啲紙包飲品咧係會有條管啦，呢條管咧直接插翻落去個包裝裏邊，千祈唔好掉咗佢啊！有好多人唔知道啊，甚至乎呢個牛奶樽啦，同埋呢個屋仔嘅盒裝牛奶啊，其實呢啲咧都係可以回收嘅喎。最後都要提大家一句，就千祈唔好壓扁佢，因為咧佢哋嘅職員啊，無論罐啦、樽啦，佢哋全部都會進行呢個 scan， 所以你只需要好簡單咁洗一洗啦，跟住就可以直接回收噶啦。記住啊，每個空嘅容器咧係可以攞翻10個先嘅。如果大家仲未有 Return It Express 嘅 account 咧，咁啊記得快啲去登記啦。當你回收罐啊、樽嗰陣時咧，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只需要成袋放落去就已經搞掂啦嘛。所有錢直接入翻你戶口，係咪好正先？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咁記得俾 like 啦、comment 留言同埋 share 俾你朋友睇，話俾你哋朋友知。加拿大掉垃圾係好麻煩嘅，咁啊記得珍惜每一樣嘢啦。咁啊同埋話俾佢哋聽，原來 recycle 係咁做嘅。下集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嘅嘢。好，係咁先，拜拜。